好啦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要去玩一件新嘅玩具嘅。係啊，因為咧呢條友咧係成日喺我放航拍機嘅時候咧都話要玩特技啊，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買咗件新玩具俾佢玩特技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應該係人都估到，因為其實就係舊年出咗好耐嘅一部 FPV 類型嘅航拍機啦。咁但係經過一年咧，佢終於都去到我哋嘅手上面啦，就要開箱啦。咁啊，開嚟睇下，簡單啲睇下有啲咩先。咁入邊咧，其實主要嘅 component 有3樣嘢。第一個咧，當然係飛機，係呢個飛機本體啦。第二樣嘢係咩咧？就係呢個飛行眼鏡。咁呢個飛行眼鏡咧，佢就可以戴喺個頭度啦，咁咧就會可以直接望到呢個飛機鏡頭影出嚟嘅畫面啦，用呢個第一身嘅航拍視覺去享受呢個飛行過程啦。好啦，咁第3個咧就係呢個穿越搖桿。咁呢個咧其實就係都好欣賞 DJI 呢間公司咧，佢嘅 consideration 係好好嘅。咁咧就因為傳統嘅 FPV 無人機啦，拎住個遙控玩啦係非常之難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穿越搖桿咧，佢就可以令到咧你可以用一隻手嘅方式咧去控制架飛機去飛啦。咁然之後好輕鬆咧，咁就可以體驗到呢個飛行嘅樂趣啦。遲少少出街試飛嘅時候咧，我哋再揾佢啦，試俾大家睇啦。因為咧佢就好奪嘅。咁但係如果咁如果咧佢都可以好快咁上手嘅話咧，咁我諗應該都幾唔錯。你期唔期待啊？期待。好啦，咁非常之期待。呢個袋入邊仲有啲乜嘢咧？都係咁以拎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當然仲有呢個飛行電池啦。咁每嚿電 around 可以飛20分鐘左右啦。同埋嗰個 backpack 入邊咧，佢仲有少少位係擺咗啲後備嘅螺旋槳啊、螺絲批啊、一啲說明書啊，就係呢一堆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基本上個開箱環節就係咁多啦。咁話說呢部機其實我哋係點樣買嘅呢？我哋就唔係直接喺加拿大呢邊買嘅，因為呢度買嘢實在太貴啦，尤其是佢仲要有稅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喺呢部機出咗之後幾個月啦，咁佢喺網上面呢就有一個選項叫做官方嘅翻新機。係啦，咁呢部嘢咧，其實飛咗幾個月咧，就有人開始整壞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就拎翻去維修啦，咁然之後咧 DJI 呢間公司咧就會有一啲叫做翻新機，咁就經過佢哋維修完之後，再檢查佢可唔可以攞出嚟正常使用啦。咁通過咗佢哋嘅測試之後咧，咁我就正式完成個翻新機。咁呢一部我哋買嘅咧，其實就係個翻新機嚟嘅。好處係咩咧？就係佢夠平啦，因為我成 set 嘢咧唔使7000蚊港紙，而家佢已經急不及待喺度玩啦。打開好貴啫。咁係啦，咁當然你話買翻新機會唔會有啲乜嘢唔好咧？其實個人取向啦，你真係驚嘅咪唔好買咯。咁但係 DJI 呢間公司其實佢亦都出咗名係呢個售後服務好好嘅。咁所以就算即使係佢嘅翻新機都好啦，都可以享有同正常機嘅一樣嘅 care 嘅待遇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就唔擔心，同埋因為佢價格真係平啦，咁所以我哋就選擇咗佢啦。咁亦都係我哋喺上網買完之後咧，就係寄翻香港啦。然之後有朋友之前過嚟探我哋嘅時候，就順便咧就可以拎俾我哋啦。呢個就係我哋購買嘅方法。咁因為咧我哋已經一早買咗啦，而我哋又等咗一段時間部機先到手啦。咁喺等待嘅途中咧，我哋就買咗少少一啲嘅呢部機嘅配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保護機翼嘅一個 bumper 啦。咁而另一個咧就係保護呢個鏡頭嘅另外一個 bumper 嚟嘅。咁仲有一個咧就叫做 ND 濾鏡啦。咁啊，其實我自己玩航拍就唔係好專業嘅。咁但係 ND 濾鏡咧，其實尤其是呢部 FPV 類型嘅機咧，佢係需要飛出一啲速度感，但係真係飛到太快咧，咁又要有啲技巧啦。咁我哋啲初學者如果真係想影到啲飛得好快嘅速度感，但係又控制唔到部飛機飛咁快喎，咁其實用 ND 濾鏡咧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咁佢可以通過一啲拍攝嘅手法啦，去令到你嗰個飛行畫面嘅動態模糊增加啦。咁然之後就能夠輕鬆咁唔使飛太快就做到一啲嘅速度感。關於詳細背後嘅科學原理咧，詳情請參與 YouTube 其他專業嘅 YouTuber， 自己上網做下 research 啦。咁我都係因為睇過好多類型嘅片啦，做過 research， 咁所以簡單彙報翻俾大家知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幫部飛機戴套先。咁戴完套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準備出去飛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好
幫部飛機加好咗呢個保護套之後咧，咁所以就準備就緒。呢一套全套咧就係我哋嘅飛行裝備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幫部機咧做固件更新，之後就去飛啦。好嘢，好嘢！點啊？你依家識唔識用呢個眼鏡同嗰支棍啊？7成到啦，7成係嘛？始終要飛一次先得嘅。好，咁嗱，佢睇咗教學，佢話佢自己識7成啊。嗱，大家記住啊，好。其實就冇後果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擇日去飛啦。好，我哋出邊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好啦，嗱，終於事隔咗3個月，咁樣咧，我哋終於揾到一日咧，係大家一齊放假啦，仲要好天啦嘅日子，出嚟玩呢個航拍機。喂，你之前話你記得嗰個眼鏡7成嘅功能啊，嗱，而家我睇你仲記得幾多？咁我哋咧就要準備下今日嘅試飛啦。好，咁啊，請你戴眼鏡。係。戴我呢副係啦眼鏡，我都好耐冇掂過佢啦。係咪掉翻轉咁樣戴？點啊？你點戴都唔記得，陰公咯，真係啊！等我，你自己整翻條帶先，整翻順先。係，跟住笠落去。你開機未啊？係未嘅。哎呀，救命啊！真係唔 L 記得晒條友點飛啊？咁樣喺邊啊？個掣喺度。嚟一短一長，係啦，跟住戴上去啦。揸飛機啊，唔好難嘅啫。係，笠翻好個眼鏡先，跟住咧要做啲咩啊？留翻緊咯。跟住咧戴穩咗之後要啲咩啊？調校個度數啦。咁要點校啊？係呢兩粒嘢，你睇下佢啊，嘟下咁樣啊，唔記得晒嘅話要玩喎，都唔知點飛。好啦，而家咧準備就緒啦，咁咧我亦都拎咗我部電話咧，擸埋佢個眼鏡，咁啊可以睇到佢個視覺啦。副機長，我係機長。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但係咧有少奇怪呢個姿勢。好好啊，你睇下。I'm Captain。佢個膊頭可以晾到個 mon 啊，非常之好啊！嗱，你識唔識起飛啊？係唔識嘅。唔識。點啊？你 get 唔 get 到啊？依家？我而家 get 到啦。真係？睇下佢個 mon 做啲咩先。你繼續摸索下啦。佢係咁噶啦，一開始佢有一個安全模式咧。相反咗方向咯。你慢慢摸下先啦。佢係個安全模式令到你飛好慢嘅。但係點解永遠都係向唔到左飛嘅？因為你要擰手腕咯，你要支筆指住佢噶嘛，指住你目標飛啊嘛。你真係好沙膽噶喎！得啦，影到啦，好開心！得啦，影到啦，好開心！嚟影唔影個大回環啊？啊？嗱，你睇住啊！哎呀，我隻腳啊！你失敗咗啊！有人打到我隻腳啊！佢而家反轉咗。嗱，你睇住啊！哎呀，我隻腳啊！你失敗咗啊！有人打到我隻腳啊！
哎呀，淤咗啦，陰公豬，咁樣炒埋佢。我要同 IG 講你家暴我，放上網啊！嗱，我要影低犯罪證據添咯，即刻。哎呀，呢啲人真係小氣，影低公手俾人家暴，好小氣啊！我都唔係左碌啫喎，祠堂都冇埋。佢而家反轉咗。係啊，你喂，收 pose 先。喂，你係咪真係有影到我㗎？錄緊啦，而家。唉，靚唔靚仔啊？靚仔，真係靚仔。哎呀，好，我哋3個電池都用晒啦，要收檔。我睇唔到大家，我開翻個透視模式先。點解見到我啊？哎，我見到啦，hi，我見到你啊！哇，好大隻手啊我。好，我哋執翻架飛機先。好。喂，好冇方向感啊！用佢呢嚿嘢，係咪喺度啊？我摸到我部機啊！係啦，哇，好叻啊！恭喜你！哇，好打中咗咯！真係中咗啊！係啊！唉，瘀咗啊！仆街！係啊，打我啊！對唔住，哎呀，好翻去。所以揞住碌啫係好緊要嘅，如果唔係真係拆祠堂噶啦。好啦，拜拜啦！好啦，望住鏡頭啦。拜拜。係未拜住啊，未拜住啊！喂，而家係有好多嘢要講啦，玩完。哇，嗱，咁玩完呢9個字啦，你有咩感覺先？好爽，好正，好爽，好正，仲有好痛。嗱，所以呢架咁嘅嘢咧，佢其實都唔好快噶啦，每秒7米。好快，1秒7米。咁樣車埋落佢隻腳度。係啦，咁啊嗱。我坦白講，我自己覺得呢部機咧係好難上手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咧溫哥華就好很煩嘅，咁就因為咧有半個溫哥華咧都係一個叫做 control area 啦，即係話咧就算我有牌都好咧，只要架機係重過250克咧，我都係冇得飛。咁所以我哋要老遠特登喺屋企附近走過嚟啦。咁啊又係得3嚿電啦。咁得3嚿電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摸索到部機嘅時間有限。咁所以咧就即係叫做點樣控制下部機咁樣啦，咁就叫做都有玩過下。咁其實我幾中意佢個花飛功能，呢條友咧就真係太過新手啦，佢太過新手啦。其實呢一件花飛真係好好玩嘅，即係我轉咗幾個大回環啦咁樣，咁啊都幾開心嘅。咁啊同埋呢部機咧之所以特別咧，就係因為佢嘅視覺同一般嘅航拍機真係好唔同啦。咁啊，其實呢部嘢應該係要揾窿捐嘅，即係呢部好似揸戰機咁。係啦，咁但係奈何我哋揾窿捐啊，我撞咗你隻腳度啦，咁我就唔捐住啦。咁啊，嗰個 control 係雖然個個都話好易上手啦，阿婆都識啦嚇，咁啊，但係都真係要多少少時間摸索下，可能真係要，我諗可能要多操多幾 round 啦，係啦，咁啊先至可以叫做影到多啲花式。咁啊，希望咧我哋嘅技術有所進步咧，咁就可以帶到多啲畫面俾大家睇。咁樣咧，我今日就另外拎咗我部 Air 3出嚟啦，咁就諗住拍少少嘅片段俾大家睇下咧，兩部航拍機其實佢嘅差異係有幾多。咁其實 Air 3咧係真係非常之智能、非常之易用嘅航拍機，因為基本上咧我要做個跟隨動作，其實我只要喺我嘅熒幕上面框選佢作為目標啦，然之後咧就撳跟隨自動。咁呢部機就會幫我做晒所有嘅嘢噶啦，咁啊真係仲易過阿婆都識啦。點啊你？得唔得啊你？跑幾步啫喎？唔得嘅。嗱咁所以咧，你點跑都跑唔出佢嘅魔掌噶啦，而家。係啦，走唔甩。以後我就派追蹤住你。好啦，咁咪咧。今日嘅第一次呢個玩呢個 Avatar 2嘅片段咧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咧，其實喺拍片嘅呢一刻咧，我都冇乜信心咧，可以剪到啲特別嘅素材俾大家睇嘅。但係 let's see， 係啦。咁啊點啊？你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。點啊？你駕唔駕馭到呢件玩具啊？有冇信心駕馭佢啊？有啦，係嘛？
係嘛？咁啊，好好地咁玩咯喎。好啦好啦，多謝咁啊姐姐。咁啊，希望咧以後咧大家出去旅行嘅時候咧，佢有佢玩佢嘅航拍機，我有我玩嘅航拍機，然之後咧就可以一齊將啲更加好嘅、更加靚嘅特別嘅素材咧帶俾大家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少少嘅祈願啦嚇。咁啊，no matter 今次玩成點都好啦，我相信我哋會進步嘅。你話係咪啊？係。過嚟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呢個試玩阿巴拿片段咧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